今日係2025年6月23日，我哋繼續《金剛般若波羅蜜經》嘅研習。咁我哋先三稱佛號先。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啦，跟住經文一路嗱，經文提到佢話：須菩提，若菩薩以滿恒河沙等世界七寶持用布施，若復有人知一切法無我，得成於人，此菩薩勝前菩薩所得功德。何以故？須菩提，與諸菩薩不受福德故。呢度提到一個比較得意嘅概念就係咧，你能夠知道一切法都係唔實在咧，反為你得個福報多過你執世界係實有嘅。點解一個人佢會諗住希望布施恒河沙等七寶得到福報？佢執呢樣實有噶嘛？即係你執呢樣係外在實有東西嘅時候，你就會從個因果嗰度嚟講，你布施就得福報。但係如果你知道呢啲全部都虛妄嘅時候咧，根本就唔會再追求呢福報，呢個先至係更大嘅福報。所以佢話啦，如果一個人能夠知一切法無我，佢嘅福報係勝於嗰個咧持用滿恒河沙等世界七寶布施嗰個福功德，因為佢明白到一個能夠明白到實相嘅菩薩咧，佢係唔會去貪求呢啲福德，不受福德唔貪佢啲福德。咁我哋一路跟翻我哋嗰個理念就知道啦。如果呢啲所謂福德福報全部都係夢中嘅東西，你仲會追求佢啊？唔會再貪求啦，唔會再追求，亦都唔會理會佢啊。所以佢話世尊云何菩薩不受福德？點解呢啲菩薩唔會去貪求呢啲咁嘅福報福德咧？因須菩提，菩薩所作福德不應貪着，是故說不受福德。因為佢夢中佛事、夢中嗰個因果去追求嚟做咩咧？呢啲唔會帶到去現實嗰度噶嘛，同個實相冇關。當然，如果我哋喺夢裏邊呢啲福報咧係相當大嘅，但係從我哋離開個夢之後咧，呢啲全部都係帶唔走嘅。所以菩薩唔會去再貪求呢啲嘅夢裏邊嘅一切東西。OK， 人事物都唔會㗎。你夢裏邊有咩係可以搬翻嚟現實世界嘅？所以當然啦，咁夢境嗰啲境我有冇知道咧？我哋係清楚知道，但係咧唔會俾佢唔會再執着咗佢，唔會執取咗佢，唔會變成一種嘅掛礙、一種障礙啦。你明唔明白？好，有問題係呢個？話下辦嘅咯。須菩提，若有人言如來若來若去若坐若臥，是人不解我所說義。嗱，點解人睇到就係見到佛喺度嚟到同佢説法，説完法離開，日頭坐喺度打坐，夜晚一場休息。我哋見到釋迦牟尼佛每日就做呢啲事情噶嘛，係嘛？咁但係佛係咪就係呢個形象嘅咧？明明即係見到每日就係佛陀，每日喺度踱步，每日就係走去經行，每日就係打坐，每晚就休息，係嘛？嗱，如果呢個咧你執住外在我哋所見到呢個一個人嘅形象呢個東西，我哋執係有佛啊，咁其實你已經執咗有東西喺度啦，執住呢一個就係尊佛啦。咁但係我哋從翻成個空中法理念嚟講，呢個只係一個虛妄假象嚟啫。
仲有一度啊，即係我哋見到個人走來走去，一個人有種種行為做作，呢啲只係夢中景象，嗰啲唔係實在東西。如果你執住呢個係嘅話，你就唔了解剛剛所講嘅意思。何以故？原來就係無所從來，而無所故名如來。其實點解你話無所從來、無所去咧？佛陀唔係話因為佛陀係喺某個地方入咗定坐咗喺度，嗰叫如來。而係咧根本呢啲夢境係全部冇離開過，冇佢即係佢本身係冇周圍走動過，只係夢境嘅變化嚟嘅啫。咁我哋舉一個例嚟講，我哋夜晚瞓着覺，夢見自己去咗歐洲旅行，玩得好高興，玩咗翻嚟，跟住一瞓醒，原來我未出發，聽日先出發。咁呢個人有冇喐過啊？如果你話執住嗰個喺歐洲旅行嗰個人，其實嗰個只係夢境嘅一個景嚟嘅啫。實際上嗰人佢仲喺床上瞓緊覺㗎嘛，所以呢個點解？如果你認為嗰個夢裏見到周圍人旅行嗰個咧，嗰個就去嘅話咧，其實你唔了解到其實嗰個唔係真實嘅，嗰個係夢境。實際上嗰個人咧根本就係喺床嗰邊瞓緊覺，冇起過身，冇喐過。咁呢度去翻我哋調翻睇啦。我哋平時而家我哋每日生活，我哋喺屋企嚟到呢度，一陣翻屋企，係咪有嚟有去啊？而家坐喺度大家研究咁講啲，翻去休息瞓覺，好似我真係喺度有來有去，有在有我，呢個我嚟嘅喎，係咪？但係如果由翻最初三世六初嘅觀念，其實而家我哋所見嘅一切係唔係外在東西？而家我哋所見嘅一切，包括呢度呢間會議室啦，我哋咁多個同學啦，種種嘅東西咧，係咪我哋外在東西嚟嘅？唔係嘛？呢都係我哋因為有咗個能所分別，起咗三世六觸出嚟噶嘛。好啦，既然呢啲東西唔係真係外在東西嘅話，我哋能唔能夠話喺嗰度走嚟走去啊？走唔到噶。其實亦都我哋冇得走。冇時間冇空間就冇得走。唔好跳到嗰邊先。即而家你見到嘅世景，其實只係個景喺度轉，唔係你喺度轉。嗱，比方說嚟講，即係你走嚟走去都係原地啫。你可以咁講啦。我中意用嗰個虛擬實境嗰個遊戲嘅，因為玩個虛擬實境就知㗎。即係帶住一個鏡咁樣，你睇住前邊森林啊、高山啊、獨木橋啊咁咧，你就喺上面一路好似過呢啲地方㗎嘛。咁其實外人睇人有冇喐過？有喐，不過只係原地踏步。類似呢種情況啦。咁再睇翻，如果我哋從翻明覺空中間嘅概念，生命所概念嘅話，本來就冇外境，你何來外境走嚟走去咧？即係橋流水不流係咪啊？橋水都不流。橋水都不流。係啊，即係你想陣時，而家你覺得有呢個地方由你屋企嚟到呢度，係咪好似一路係你從一個地方去到另一個地方啊？好似咪有嚟有去啊？一由呢度翻去嗰度，咁但係實際上屋企嗰個地方係外在嘅定係你嗰個心聲？因為起三世六觸而現嘅景嘅啫，係你因為你自己執有個外境而現出嚟啫嘛。好啦，呢一度咧同樣都係兩個都係業力所現嘅假象嚟嘅，虛妄假象嚟嘅。咁你覺得行嘅時候咧，好似我搭地鐵、搭巴士行落過嚟嘅話，好似我行咗好多路。咁其實實際上，我只不過係我前個境喺度轉緊啫。咁但係師傅，但係我聽啲經，咁但我真係聽到啲嘢嘅喎，師傅，咁應該係實境啦，唔係假啦嘛。點未醒咪實境咯？啊？未醒先係實境咯。咁但係我真真正聽到啲經嘅喎，師傅。咁係咯，咁啊係咪真咧？咁我係聽到啲經㗎嘛。都係真。係啊。係咯，係咪真啊？而家睇係真，望翻轉頭唔係真。望翻轉頭唔係真。所以叫乜之前我哋一提㗎嘛，
實沒有法，明安樂多樂三個題噶嘛。瞓醒咗實沒有法可得噶嘛。如果你聽係真嘅，你將來咧你都會見到啲經歷真實嘅。咁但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因為我哋喺迷之中所聽到一啲可以令到我哋從為向嗰度揾到方向嘅一啲嘅教法嚟嘅啫。咁如果當我哋醒咗嗰陣時，我哋唔會記得呢啲經嘅喎，師傅要係咪？你知道呢係虛妄嘅，即係虛妄嘅都知道虛妄嘅嚇。你到時你知道呢虛妄嘅，知道即係等於頭先講過嘛。虛擬實境嗰個眼鏡剝咗落嚟，咪睇唔到。你仲記得之前當時嘅景啊嘛？你乃至你發夢醒咗，仲記得夢境裏嗰啲情況噶嘛？但係你會知道嗰啲唔係真實噶嘛？嗱，師傅，我哋而家呢度咧就都係發夢啦。咁我哋瞓覺又係發夢，咁即係發兩層夢咯。如果咁講，係啊，所以屬於大夢細夢嚟分。係咯。係啊。咁但係我哋而家嚟聽經，咁我哋係入到腦嗰個經，我哋識，我哋明白噶嘛。咁應該唔係假㗎，師傅。都話咧，呢個層次係真實嘅。乃至我哋講，我哋呢個人係咪真實㗎？成我中國呢張台唔真實㗎。依家係未醒之前都係真實嘅，醒咗之後就係大夢一場。你未醒就係真實嘅，醒咗之後你知道可以忘嘅。好似我講啲最緊要你到呢張台咁樣，呢張台我哋解釋好多次啊嘛。你唔好執話冇外景先，當佢有外景。呢張台係真實存在嘅，定係暫時存在？當你暫時存在。暫時存在。而家係存在緊定係唔存在緊？而家係存在啫。如果而家仲有佢釋法空啊嘛，過去冇呢張台嘅，可能嗰樹都未種出嚟，將來可能變咗柴燒咗嘅，但係暫時佢有一張台嘅形狀，有咗個功能喺度，其實佢係一堆木頭嚟啫嘛。好啦，咁即係咧，而家係存在，過去唔存在，將來唔存在，呢個釋法空。我哋再進一步睇法空咧，當下呢張台只不過解明嘅啫嘛。不過我哋將呢堆木頭砌成一個咁嘅形狀，我哋俾個假名，佢唔叫樹，叫木頭啫嘛。叫台。咁如果咁講，師傅，咁我哋往生咗之後，我哋唔記得咗我讀過經嘅咯，師傅。你睇啲往生去邊？係咪，師傅？你睇啲往生去邊？最簡單，我唔係去西方淨土，我係六道輪迴，來生我都生到人間嘅話，你記唔記得你前生你讀過咩經？但係咧好得意噶嘛，有時有部經我一睇好有印象，好歡喜噶嘛。有啲經你係覺得硬係唔好興趣睇噶嘛。咁其實表示咩啊？你過身冇接觸過呢部經，我哋睇嗰《龍華密經》佢就知嘛。你過身接觸嗰部經，你睇落自然覺得容易理解，特別有興趣嘅。部經你冇接觸過嘅，冇睇過，你就覺得好艱辛，你係冇乜興趣學落去嘅。咁所以例如我哋今集有啲經，點解我特別未見到咧，特別有興趣咧？望落去好似似識唔識咁樣咧，就表示可能過身學過，但你唔記得㗎，你邊度記得我過身係嗰邊部經係咪？咁樣才至有個差別喺度。而家仲係迷同迷之間啫喎，你讀迷同唔聽兩個唔同境界喎。到時你係唔係真係記得咧？就等於我話等於你夢裏邊嘅境界，你醒咗咪真係記得咧？有時我中意睇一個好似有冇睇過啲天氣卡通嗰個天氣先生似你嘅。我只要咬佢真係嗰隻物啦係 TVB 啊，無線㗎。係啊。我唔睇香港電視，我睇翻都啲。屋企唔睇電視。佢我都好同㗎。以前佢報天氣咧就有啲卡通㗎嘛，有一個人仔咁咧就係一路佢啲向前行緊嘅，咁咧睇下就覺得係雲咧定落雨咧定係出太陽咧，咁落雨嗰個雲仔佢跟住走㗎嘛。係啊，塊面好長㗎嘛。我唔知長短啦。咁你其實嗰個人有冇喐過㗎？
佢冇喐嘅，永遠都係畫面中間嚟嘅，考不彈叫警轉嘅啫嘛，就類似一樣啦，冇出上嚟冇錯，根本係冇喐過。你咪喺度啊？好似我哋打賽車 game 咁，我哋都係坐咗喺度，但係個景喺度喐咯。係啊，點解架車都唔喐㗎？係個車頭玻璃唔喐啊？係啊。係啊，就係咁樣咯。其實佢呢度就講一樣嘢啫嘛，就係如果我哋以為喺裏邊，你覺得我坐架車就係去緊，實際上你根本就冇喐過，好似考車牌咁咪咯。考咗車牌未啊？虛擬嗰啲，我未試過。我室內都唔係虛擬嘅，都係真實嘅。唔係兩個㗎嘛，好似一個先係室內嗰個先㗎嘛。飛機嗰啲先有虛擬。我唔知啊，喺大陸考。係咩？我哋考實地嘅師傅，唔係考室內嘅。哦。飛機嗰啲有虛擬。唔知啊，我冇買車牌，我唔識。因為我哋室內冇虛擬㗎，全部實際真係揸車㗎。咁我記得以前好似乜教車學車嗰陣啊。有駕駛學院咧，佢要你虛擬嗰個揸得到，佢先揾架真嘅俾你試嘅，因為驚你退冧嘅車。而家係咁嘅咩？嗰時有㗎，係啊。教車學院啦，香港駕駛學院。我喺香港駕駛學院考嘅喎，但係冇呢啲。唔係，你喺嗰度學就有得俾你接觸個虛擬嘅路面，你考梗係實車啦。唔係啊，我學都係。我學多實車嘅喎，師傅。唔係，因為嗰度係一日嘅就好短暫咧，通常都過嘅，等你熟習下啫，即係打機咁嘅。而家先有啫，我哋以前冇㗎。唔係一日，我都幾個月㗎。唔係學嗰個打機嗰個一次嘅咋，一日嘅就學幾堂嘅啫喎。我學幾堂已經考到牌啦，咁叻嘅你。唔係幾堂都好少。唔係，佢冇考到啊嘛，學幾堂。我有考。冇考到。電單車冇考。總之係嗰啲模擬系統啦，俾你模擬嗰啲操作幾個月先考㗎。習慣下又唔知咁拉咁咧，開頭唔熟咧就成日都係行唔到咁樣嘅。係啦，咁如果揾一個真車俾你係咁踩嘅話咧，架車應該都好快壞啦。係啦，咁樣咯，所以係有呢樣嘢嘅。係啊，不過好短時間，你基本上你過去咗唔記得㗎啦。即係起碼你識得開車，識得煞掣先。你咁講起先醒氣，如果唔係唔醒氣嘅。係啊。好啦，嗱，你當對住呢部咁樣嘅練習機面前，你一路即係街上咪行緊㗎嘛？但實際上咧，坐跟凳冇喐過㗎嘛。呢個講緊就呢樣嘢啦。你覺得佢喐緊咧，你係唔了解咁樣嘅。你知道嘅話，你就即係根本就冇喐過。咁一日到黑咁鬼忙，真係白忙啊！本來就忙㗎啦。你知阿蕭你講金剛冇喐過係咩意思？唔係㗎嘛，即係你個人嗱，首先我哋講一開始我哋解釋咁啊，從民國346初咪解釋，其實一切外景都係我哋嘅妄想執咗空中花嚟㗎嘛。既然冇外景嘅話，何來喺外景裏邊走嚟走去咧？師傅係冇好似我哋喺我哋自己個空間咁樣，我一陣就轉一轉，我就翻到屋企；一陣我就嚟咗呢度，係咪其實我自己個空間嚟嘅啫？所以我根本係冇喐過嘅。根本都冇空間，即係我自己啫。都係全部都網上嚟㗎。係咯，即係如果咁樣講，即係係咪啊？無恥嘅網上，即係我嗰時我最有印象就係呢，有一次我搭船由香港去澳門。嗱，咁你覺得咧？其實到底係隻船由香港碼頭離開，經過係咪太平洋啊？跟住之後咧就去太平洋咩嗰度？唔知啦，唔記得啦。應該係太平洋嘛？太平洋係咯，我哋得3個啫嘛。嗱，我哋唔喺大西洋，唔喺印度洋，係咯，唔係北冰洋，去五湖四海啊，四個洲。咪七大洲五大洋。五大洲嗰咩洋啊？北冰洋、南冰洋，跟住大西洋、印度洋同太平洋咯。南面唔覺得個船唔係南極洲嘅咩？唔係，佢總之我記得我個仔好似教即係讀過七大洲五大洋、五大海洋。北冰洋、南冰洋、太平洋、大西洋同印度洋咯，有一個叫印度洋。係啦。咁遠嘅咩？嗱，歐洲同美洲中間嗰隻大西洋啊嘛。美洲同亞洲中間就叫太平洋啊嘛。印度同埋南極中間嗰隻叫做係印度洋啊嘛。咁啊上邊歐亞同埋北極中間，北極係海嚟㗎嘛，嗰就北冰洋。南海我哋呢度南海。南海同南極真係兩個地方嚟㗎。
唔係，佢講得啱啦，呢度係中國南海仲未到外海，仲未拖到個太平洋嗰度。但唔係嘅，都係嗱係海洋 part of，但係唔係嘅海洋公園佢講咧，都係講望出嚟嗰個係太平洋海岸嚟嘅。哦，係啊，即係只不過太平洋太大，佢就會講一個叫南海，一個叫珠江三角洲，一個即係咁樣就分。但係都係成個世界都有5個大個海其實洋嘅。即係你成個亞洲咧，你唔好話中國之外先叫亞洲噶嘛。中國係亞洲，中間譬如啲越南啊，就乃至日本啊，嗰啲淨係島外邊菲律賓都叫亞洲噶嘛。啊，總之呢整塊土地就叫亞洲，裏邊再分呢個叫菲律賓，呢個叫日本，呢個叫台灣，呢個中國，呢個海南島咁樣。總之叫太平洋啦。同埋海浸啊，呢一個塊嘅水都叫太平洋，洋嗰邊就分開啦。近住呢個地方嘅叫南中海，呢個叫做咩啊？菲律賓海。唔係頭先你講緊你搭船過嗰邊。咁啊，當時我講嗰陣咧，到底係個岸移動緊定我移動緊？即係你會留意到你覺得自己係冇喐嘅時候，一船唔係好搖動噶嘛。你唔開隻船嗰陣，覺得係個岸離開緊你，唔係你離開緊岸。所以有啲係相對嘅。你覺得呢個外在世界係喺度嘅話，你就覺得係我哋嘅世界，你要走嚟走去。當你覺得我呢世界都係我嘅妄想執着衰改，你其實個世界變動緊，唔係你變動緊。我曾經聽過有人講話，當你離開呢個空間，呢個空間就冇㗎啦，即係其實係你自己喺度轉境。係咯，喺度轉咯，係咯，即係變曬自己嘅啫。但係當然啦，我問下就而家係問題就係佢有冇外境嘅問題。嗱，有外境嘅嗰個外境就唔係呢一個係佢哋嘅，即係共業所成㗎嘛。例如嚟講，我咪講過嗱，頭先講係釋放空、睇放空啦，釋放就係呢張台而家真係喺度嘅，睇放就係呢張而家根本都唔存在嘅，即係假名嚟嘅啫。再去就一個就係千德共照觀念啊嘛，係大家嘅業力一齊就變呢個外境出嚟㗎嘛。我呢張台係大家嘅業力變出嚟㗎嘛。一個就係空中花觀念啊嘛，呢個係純粹我自己嘅業力現出嚟㗎嘛。所以我自己業力現出嚟就唔關其他人事㗎嘛。所以去到嗰個問題，到底周圍嘅人係真實存在，定係都係我業力所現嘅眾生咧？呢度就有個唔同嘅觀念嚟㗎嘛。如果你認為一切啲眾生都夢境咁樣咧，呢啲全部都係因為我嘅業令到我咧現到啲人出嚟，嗰啲人咧就令到我咧有種種嘅悲歡離合感受㗎嘛。啊，如果你覺得係外在實境，就呢大家個人有唔同嘅業，因為有共業，你可以聚埋一齊。當好似一陣完咗課堂嗰日，各自翻屋企咧，就各自又去翻個自己別業嗰度啊嘛。咁所以係關於呢個外在空間到底或者所對境係到底外在存在定外在唔存在嘅，就係從唔同邊睇有唔同講法噶嘛。可能呢就實際存在噶嘛。啊，跟住就一路上嘅從小乘到大乘咧，越嚟越講呢個其實越嚟越唯心噶嘛。所以仲要睇你入邊個層次睇。所以點解我都話咁就我一開始用咗離經嗰個明覺，用咗大乘嗰三十六速，就因為要佢嗰個係去到呢個層次睇。啊，呢個層次睇其實一切外境係唔存在，一切都係心識嘅執着所現嘅境界嚟㗎。咁呢個時候既然冇外境，何來移動咧？都冇地方俾你移，都冇空間嚟俾你走嚟走去咧。師傅嘅問題啦，呢度講係如來係無所從來無所去，所以佢係企住好似個雲中天咁樣係喐嚟喐去，佢自己冇喐呢個意思。唔係講佢自己，即你覺得如果原來喺呢個空間裏邊有種種嘅造作嘅，有去四圍托庇啦，又翻嚟嗰個精舍嗰度休息啦，日頭有打坐啦，有同人開示啦，夜晚有休息有瞓覺啦，呢一個釋迦牟尼佛如來嘅話咧，咁其實呢個就唔能夠去到金剛個層次。喺金剛層次嚟講咧，佢從來冇喐過。係啊，啱師傅舉幾個例子都係話係譬如自己喺度坐定定，跟住係可能係周圍
嘅境係咁樣變動嘅，所以呢度係話係原來係冇喐過，係其他境係咁樣係喐，仲係係我自己係冇喐過，但係其實原來係好似個境咁樣係轉人不轉，係我冇轉，個境轉，都係即係自己冇轉啊，師傅。自己根本你就喺嗰位冇喐過，冇喐過，係個境轉啫。所以佢係你自己心識業嚟變出嚟噶嘛。哦。所以原來都係個境，都係我自己嘅境。都係我。等於你可以將個原來解作係我嘅自己嘅。當你覺咗嘅時候，你係咪仲會有啲咁嘅來去撞我咧？你未覺之前有，夢裏面有。你覺咗之後咧，你就會知道根本冇喐過。所以就咁講噶嘛，你夜晚瞓覺，你未醒之前，我自己咧經去歐洲入咗個圈啦，跟一瞓醒嚟啦，你未出發，咁你原來如不動喺床嗰度，因為你瞓醒啦嘛。咁咪即係好似傻嘅咁，自己同自己講嘢咯喺度。睇你從邊個層次講咯，你要去翻得，所以我睇翻就係關於有冇環境，其實佛家唔同層次有唔同講法噶嘛。你可能講啊喺之前地前我哋講係有噶嘛，去到慢慢去到金剛經般若嘅層次再睇先，知道呢啲本身係全部都係無自性噶嘛。乃至去到楞嚴經去拿四兩嗰隻，根本呢啲全部都係心識假象嚟噶嘛。所以你睇翻唔同層次睇。你又冇自性，我又冇自性，咁邊個有自性？你有個你就應該有影響啦，邊度學來個你啊？你所講嘅你係你心識變形一啲嘅眾生。邊個去控制個 mindset 啊？點可以有控制佢啊？業力嘅作用嚟噶嘛，上業力嘅作用嚟噶嘛。即係等於有啲佛教講因果，跟住有人問係咪上面有天人喺度分配因果啊？係咪下面有閻羅王去處理因果咁樣？喂，六趣輪迴一個唔需要另外一個外在嘅人去處理噶嘛，係想佢自己除咗業力佢現出嚟噶嘛。師傅咁，如果係譬如一個人係做咗個壞事，好壞，但係佢自己覺得啱嘅，咁樣佢係可能之後嘅數報啦，都係佢自己係懲罰自己咯。因為業力都係自己變，即係落地獄嗰啲咁樣。係啊，所以其實但係如果得佢自己真係覺得都係冇問題嘅，都要受報嘅。因為好多時咧，我哋將第六識同第八識撈亂咗。我咪提過咧，之前好難嗰個吸引力法則嘅，佢咪用咗第六識當第八識用㗎嘛。我總之諗住咧就會成嘅啦咁樣。你諗咗第六識㗎嘛，但係你成應該第八識㗎嘛。第六識只係你個妄想，第八識係個業嚟㗎嘛。你淨係得妄想冇重要，你唔會起嗰作用。第八識係業。係啊。第七識就咁執造作執分別執我執你嗰隻七識係。師傅，咁我哋同屋企人講嘢咁咪假㗎咯喎，根本冇㗎咯喎。唔係你喺夢裏邊係真實，因為夢裏邊真有個屋企人度嘛。你第時到你一日你真係講嗰時，去邊度揾翻呢個屋企人喺度咧？可能佛不見佛㗎嘛，嘅嘛？你何來嘅屋企人？喺你個夢裏邊嘅嗱，未醒夢裏邊嘅屋企人。嗱，隻今生入來生你見唔到佢咯，前生見唔到。分段嘅屋企人。接受唔到。你哋好虛華。你跟唔跟到啊？所以《楞嚴經》或者係《金剛經》好難明。係，所以點解一開始要先講咗明覺三日出觀念先？你嗰個觀念搞清楚，你套翻嚟就睇嗰度。嗰個觀念咁之後，你就覺得喂，即係點啊咁樣。我哋明啊師傅，但係我覺得好似好神怪咁，哇咁好似周圍變出嚟，好似魔術咁樣周圍變嘅。唔係佢隨住個因緣法喺度出嚟嘅，唔係無端端變出嚟嘅。如夢幻泡影嘛，好似露亦如電工作。好似你嚟你都真係唔係瞬間轉嚟噶嘛？雖然又話咩龍珠有噶嘛，悟空啊，咩啊？瞬間轉移啊！哦。但係
實際我哋都要行過嚟，要搭車過嚟噶嘛，但最快火箭都有時間過嚟噶嘛。唔係你諗下，你天人嗰啲諗下，絕一聲就到啦，唔使搭地鐵㗎。係啊，係我哋要行路啫嘛。唔係虛幻。咁所以對於嚟講都好似有境轉嘅兩境，其實係個境轉咪人轉咯。所以如果你覺得外境在存，即係你已經執咗外境存在。如果你明確嗰度，你知道外境根本唔存在，外境唔存在根本冇所謂外境喺邊度，即係冇所謂你喺個位裏邊走嚟走去。咁我哋唔好咁忙啦，躺平。得唔得啊？你會有翻躺平嘅業報，就係你聽日冇錢開飯。可以躺平，你可以入定啦，入定咁就冇問題啦，唔使入定係喎，唔使食係喎係啊，出定先算啦。係啊。你三個知唔知講話？知唔知啊？知地。啊，懂唔懂啊？你哋？講翻。其實假嘅。假懂得假。假先講出阿師傅咁好似而家有啲人出身咁，佢個腦有啲超外症一定咁嗰啲係做緊乜嘢嘅咧？咁嗱，你唔好理佢先，因為當你問啲問題就已經假定咗呢啲人係真實存在嘅。哦，實際上剛才我講過咧，所有你見到嘅眾生，其實都你嘅業力變現出嚟，令到你隨受報噶嘛。嗱，我最簡單嚟講，有個即有啲家長，佢嗰個小朋友係蒙古症嘅。咁你話喂，個蒙古症對個小朋友諗緊乜啊？佢受緊乜業喎？其實唔係你受緊業喎，佢受緊業喎。即係我講，例如有個小朋友家長生小朋友係蒙古症嘅，咁跟住佢問我，個蒙古症小朋友佢諗緊乜嘢？即係等佢睇問個問題啊嘛。如果有一個係但係你知嗰個其實都係業力變出嚟㗎嘛。你有個業力，你要佢解咗業力先變一個咁嘅眾生出嚟，要解決啲問題啊嘛，令到你可能係還啲物質嘅債啊、感情嘅債啊之類咁樣，你還清佢就唔係話咩還翻啲債，嗰啲係你過去你種因嚟噶嘛，你起咗做咗，因為起業就個業係負上噶啦嘛，你過去做一業嗰咪6粗你第5個粗嘅，跟住啲人出嚟就係你大陸嗰咪又係負上啊嘛，你咪受翻啲苦啊嘛。咁所以呢啲人物通常咧，如果佢都係現出嚟讓你受報嘅話，你咪諗佢個主要係諗乜？你自己因為呢個人物出嚟，令到你係生活方面啊、感情方面啊嗰啲嘅影響。咁佢有冇諗嘢嗰啲唔係佢重點嚟嘅，除非佢自己問，即係嗰個冇正式話識問，佢唔識問嘅，咁我真係唔識問你問題嘅。但係如果嗰兩個人係同我冇關係，但係我睇到呢兩個人係咪都係我自己要意？總之你見到都係業力，不過業力有輕重。例如你見到呢個人可能因為咁樣令到有啲啟發嘅，嗰啲啟發嘢我哋點樣待人處世嘅，咁咪起作用咯。你根本唔知係咪存在嘅，咁咪另一樣嘢嚟咯。即係每個人出現喺你眼前都係有原因嘅，都係幫你成長嘅。有啲係無記㗎嘛，有啲純粹現因緣嘅，即係好似我最簡單，我每日如果除非你唔出街，你起碼接觸成1000個人，咁嗰1000個人裏邊可能冇5、6個人咧同你有直接關係嘅。你上個巴士都差唔多100人啦，係咪？行條街可能幾廿人咯。咁巴西會嘛？唔回望一隻未夠500世咯。咁你叫佢回望多幾次？唔使客氣。咁我係唔係唔好睇住咁多人做佛醫？冇咁多人。應該係不斷回向俾啲眾生係咪啊？跟住啲眾生越嚟越少啊，會唔會一路回向俾啲眾生？會㗎，眾生度盡啊嘛，你咪點度盡眾生？所以咁你見咪越少人咯？係咪會咁㗎，師傅？嗱，你諗下以前啲大德，佢哋通常喺邊度修行㗎？深山啊嘛。係咯。點解？就喺嗰度少眾生啊嘛。因為佢業力少啊嘛。哦，即係會越叫越少人㗎，如果咁樣。咁樣，咦，咁啊好。咁樣啊，做呢個講法喺
外國啲人係越嚟少啲咯，因為冇中國咁多人。唔係睇佢哋嘅嘛，嗰個要領唔同啊，同埋眾生唔一定人嘅，同埋都得咯。六道眾生係啊。所以每一次回向都回向俾六道眾生，係啊，咁咪越嚟越少。哦，唔過得啦。或者念啲無記嗰啲咯，即係唔會令到你生煩惱喺物質方面啦、金錢方面啦、感情方面啦，影響得到你嗰啲咯。即係因為你雖然都係眾生，有啲令到你話係乜情緒大起大落噶嘛，有啲係完全無動於衷噶嘛。咁嗰啲無動於衷冇乜所謂嘅，但係上頭嗰你咪要變咗避免咗。太開心又唔得，好似我今日見到個同事又，哇！大家好好傾咁啊，又唔得嘅喎，係嘛？即係善緣好過惡緣啦，善緣好過惡緣啦。都唔好太過深刻。因為我哋都需要有啲善知識嚟幫我哋啊嘛。OK，你三個知唔知講乜啊？明白咗好多啦咁樣，咁咪知啦而家。再講一次啦，呢度佢話：須菩提，若有人言如來若來若去若在若往，是人不解我所說。就係咧，如果有個人認為一個人覺悟之後咧，都仲會係咧有種種行為做作嘅，咁佢哋就唔了解剛剛所要表達嗰個意思。佢仲執係有外境嗰觀念嚟了解咁樣嘅，所以咧佢就唔知道啦。何以故？如來者無所作亦無錯。如果一個從根基嘅角度嚟講，一個人覺唔翻嘅時候，佢回翻從明覺翻覺實咧，何來外境逼你走嚟走去咧？咁 OK。所以幾時我哋扣緊翻最初講我哋已經嗰個明覺同埋大乘嗰三條出嚟睇咧，就你會發覺全部經其實係冇標準嘅範圍嘅。OK 啊，頭先邊個講嘢啊？你講。係咯，頭先我聽到有人嗌師傅喎。係我係我，我記得好係師傅講到係我邊個條嘅，但係呢個經中間係有時候係用如來，有時候係用佛，有時候係用世尊，好似係唔同嘅時候嘅代表嘅。嗱，嗰個咧就我以前係睇阿江美龍居士嗰個嘅註解嘅，一個好厚嘅成，係啊，成寸厚嘅。嗰本好大本嘅，嗰本解釋，嗰啲我就用咗兩個分，係喺世俗睇咧就用佛，喺覺悟嗰個境界睇就如來。所以呢度所提嘅如來，或者當你真係覺悟到呢啲全部空中花嘅時候，仲有咩喐咧？你執住仲有落去，係咪即係仲執住有空中花嘅真實啊？咩時即根本外境全部都係你嘅心理構造，自然就冇來冇去㗎啦。但係冇得你唔執，即係你未到嗰度就。你而家未去到如來境界啊嘛。嚇！所以你點樣做就係如來嘅呢啲。我未見到空性就仲執緊。世俗就叫佛，如來係咩啊？佢講即佢因地就叫佛，各地咧就叫如來。哦。呢個係講隻繼續我都提過咧，金剛啲好多註解，呢個係江美龍居士嘅解法嚟嘅。咁我睇其他大德未必提到呢樣嘢。咁但係人哋居士解有似喎。但係你唔好睇少話，嗰部係而家解金剛最權威一本嚟嘅。亦都特別好啊！江美龍居士。江美龍。咩咁得意嘅？而且江有乜問題啫？唔係美龍得意未到尾龍係農夫嘅龍。佢以前係佢應該都係學術界幾知名，因為佢出嗰本中文字典嘅。我以前中國就用佢本中文字典，所以一聽我咪好熟嘅。即係世俗角度叫佛，真覺悟嘅角度嚟講叫如來啦。係啦，或者因地果地啦，或者唔前唔後啦咁樣啦。所以如果係講如來係真嘅，我哋依家領住嘅釋迦牟尼佛，或者係其他佛係講係覺悟嘅人，甚至包括自己唔作之後，如果係覺悟之後都係。係啦。你以為覺悟之後仲有得來去助我咧？你根本未覺，因為你覺之後咧根本就冇所謂來去，可以咁樣理解呢啲。
剩翻錢嗰點啊？我一路理解呢度都係佛自己講，如果係有人話我係一時來一去，咁樣佢係佢一樣啫嘛。理解我講嘅意思。佢都一樣啫嘛，一樣啫嘛。但係師傅講解嘅係話係各嘅境界睇嘅。你自己覺悟之後，其實係冇所從來冇所去嘅，所以係兩個唔同嘅意思。如果嗰啲覺之後何來佛何來自己咧？我明佢意思啊！佢以前我睇法就係佛係冇嚟到冇去到，係啦。而家就係從佛自己本身都自己係本身呢個境都根本冇話來去。係啦，所以唔同嘅。佢都唔係話佛自己係你自己都冇嚟。係啊，即係叫佢唔好講話我佛喺如來喺度有來去係咁講嘅。佢話相反你唔好。如果人話佛係自己本身有來有去，冇呢件事嘅點解係？以前我哋就從外邊嘅角度就睇個佛冇咁來去，而家係從佛自己唔係講佛，佢講如來。係咯。一個悟咗之後嘅境界就用如來，未悟之前嗰境界就講佛。所以呢度就咧，你見呢度全都用如來嘅。如果你話佛有來去咧，嗰個就正常，因為一開始如是我聞一時佛在寫為個經上嗰度。咁係嘛？乜一時佛在寫為着於持缽入社為大乘一乘，於其程中次第刻意還接本住化成嘅修衣缽，首先呼隨座，有冇落去啊？有啊，有。你睇翻第一份發生係冇來去。嗰時用佛㗎嘛，所以佛就有落去嘅，如來冇落去嘅。嗱呢個我明呢個光明老居士解法㗎咋，不過我覺得呢個解法都即係變咗有時我哋會能夠唔會將真體做體撈亂咗，所以可以再參考。咁如來仲高過個佛嘅咩師傅？覺後體同覺前體一樣嘢嚟嘅。即係你夢中體同醒後體。嗰陣時咪解釋過緊，你夢見自己去歐洲去咗3個月，你喺夢裏呢個要佛，跟住一醒得原來我聽日先出發，下晝先出發。嗱，個念咧未出發，咁呢個時候醒翻就如來啦。咁你醒咗望翻之後夢裏嘅境界，我頭先之前好似遊咗歐洲好多地方喎，玩咗每度去咗1個禮拜喎，原來我都未喐，咁我邊度有去落去啊？但我喺夢裏邊我就確實我逐個地方行緊喎，有來有去喎，係咪？所以從佛嚟講咧就有來有去有走喎，從如來嚟講就冇所從來亦冇所去。你講旅行啊？你咁好多去咗啦，係咪？阿財長有咗啦，係咪？去極都去唔到。佢翻嚟啦，下個禮拜出現啦。OK。我翻去瞓啦得㗎。或者係話你又話你夢裏去咗歐洲1年咧，闖蕩江湖做伴郎。之後為咗啲遊戲或者係嗰個咁樣計 VR 嗰啲，虛擬實境。你咁樣嘥啲錢咪唔使真係去旅行，咁啊瞓覺就係可以真得旅行咗。依家啲 VR 眼鏡咧已經可以睇到呢度，亦都睇到裏邊，即係同一時間睇到呢個現場，亦都可以睇到裏邊。咁咪好好玩咯！咁咪即係空假中個鐘咯。即係以前都有有啲科幻電影講過嘛，甚至有啲係打針㗎嘛。打針唔係擺個片喺呢度，直情食咗個晶片喺呢度。係啊，咁直情你以為過去發生嘅事全部係假㗎嘛，全部係個晶片裏邊嗰啲資料嚟啫嘛。師傅睇過嗰個片叫啊，嗰套電影黑色帝國係嗰個虛擬嘅戲，咁又係呢度有個差人嘅應該好多套啊，嗰個網站。係啊，差本跟住就係嘅遊戲嗰度係咁樣。如果係我真係諗住，如果係菩薩咁樣，點到就生喺屋企自己面嘅點樣，佢入到嗰個虛擬嘅時代咁樣。所以嗰啲全部其實嗰啲歷史全部假㗎嘛，包括佢嘅出生全部唔係真實㗎嘛。所以個晶片要改你咩人就咩人。但係佢覺得真㗎，佢諗翻好似真係全部啲古仔喺晒度㗎，一個晶片裏裝晒資料㗎嘛。係啊，同一個人有好多個出現嘅，一個樣好多個人。嗰啲係咪有一啲人形機械人啊？唔係啊，22世紀神網絡就喺你腦裏邊做一個虛擬空間咯。即係嗰啲全部諗出嚟嘅。係啊，唔係諗嘅，人哋即係做個程式，
整個空間咁樣。係咯，即係空間假噶嘛，裏邊啲人都假咯，即係等於戴住嗰個 VR 啫嘛。係因為佢嗰時嗰個年代資源貧乏，咁變咗一定要喺個 VR 生存喺 VR 裏邊咯。其實咧，嗰套係埋最尾嘅時候咧，就係發覺原來係一部大機器，跟住咧係每一個人咧就係咧係插住晒頭，佢哋個個都係瞓着覺，即係等於係發夢嚇。即係其實係有類同咧，而家我哋講緊嗰啲境界，大家都係夢中花嚇嗰個情況咧。其實好多嘅呢啲戲，我記得有一套就成日得個腦嘅啫，將個腦就喺人形嗰度，咁我就以為自己係生存緊嘅。係啊，咁恐怖嘅有啲咁嘅戲有一套就講到而家另外，即係當然呢啲好科幻嘅，有一講就而家咪開始好多啲AI， 即係 AI 機人出現嘅，嗰啲講到就將來咧，其實就嗰個腦就控制呢部機器，嗰個機器咧就製造啲機人出嚟噶嘛。有啲話好多啦，我講多次啦。因為以前兩個，一個就講翻人襲地球啊，一個就講翻呢個咁嘅機人控制地球咁啊，兩個講法咁。嗰啲太咩啦？太雲圖嗰套係嘛？我唔記得邊套啦，我好耐冇睇戲啦，所以我講嗰啲可能係10幾20年前嗰啲嚟嘅。都10幾20年嘅啦，雲圖。黐傻線。有問題啊？我順便睇翻前面先，因為頭先我哋兩個未睇。嗱，頭先我哋講咗第28嘅，28就講咗一個咧，就係咧，須菩之前頭先講咗啦，我哋溫翻嘅啫。須菩提，有菩薩以無恒河沙等世界七寶持用布施，若復有人遮殺我得勝人。就話咧，如果我哋有兩種人，一種人咧就執外嘅實有嘅，咁你將所有外嘅東西全部用晒嚟布施，嗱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布施嚟噶嘛，應該得好大嘅福報嘅。咁另一個人咧，知道啲全部東西都係虛妄嘅，咁咧兩個人邊個功德大啲？個咧後邊個功德大過前嗰個。點解咧？因為前邊嗰個咧仲有福德觀念，執有福德，後邊一就不受福德，佢知道啲福德係虛妄嘅，佢唔會執咗佢嘅。咁所以呢個唔執取福德嗰個咧，個功德大過執取福德嗰個人。咁但係呢度佢點樣理解咧？亦都用翻頭先嗰個理解就係咧，因為執着夢裏邊嘅金銀珠寶真實嘅話咧，你擁有晒全個夢裏嘅金銀珠寶，冇意思㗎。你知道全部根本虛假，你唔去理佢咧，反為你功德做大，因為根本就冇嘢。所以後面就提到啦，菩薩所作福德不應貪着，是故不受福德。點解菩薩作福德唔貪着？因為菩薩佢知道呢啲係夢中嘅假象咁，佢唔會貪佢咁。或者我哋講就等於你喺套戲裏邊，你嘅戲裏邊你中咗就算你中咗個超級大獎都好咧，嗰啲錢拎唔到出夢外邊噶嘛，咁你唔會貪佢噶嘛，個分別喺度咯。即係錢嗰啲咩咧？錢乜打乜衞生賭錢啊？喺新年嗰陣時咧，有啲小朋友中意大家一齊圍埋去賭下錢咁嘅，但係全部用籌碼嘅，玩完之後咧收翻埋就算㗎啦，或者玩大款用咁啦。咁派咗啲錢嘅，完咗全部收翻晒，唔會變真錢嗰啲。嗱會變真錢唔賭博喎。佢想玩收翻埋嗰啲，你贏晒全部錢都冇意思㗎嘛，你就唔會貪嘅。你有啲小朋友唔明嗰陣，好投入，真係要盡量賺錢啦，起屋咁樣喎。個分喺呢度 ，OK 啊呢度 ，OK 啊。明下白啦，因為頭先你幾個未到啊，所以講翻。所以28就讓我哋知道呢啲全部都虛妄嘅。29就淨講咩咧？根本冇所謂外境可以俾你走嚟走去嘅。你本來就係在當下，一切境都係你嘅妄想執着嚟嘅。好啦，36。須菩提，若善男子善女人，以3000世界雖為微塵，於意雲何是微塵中離為多否？就如果將我整個世界將佢分到全部微塵咁細，嗰個數量多唔多啊？多。如果外在少就多，如果外在冇嘅咧，何來多何來少啊？多
少都係一個虛妄嘅數字嚟嘅。須菩提言：甚多，世尊何以故？若是微塵中石榴者，佛則不說是微塵中。所以者何？佛說微塵即非本是微塵中。所以呢個從世俗嚟講係多，相對嚟講多，但係從絕對嚟講呢個咧根本就唔可以所謂多或少，冇所謂多少。所以後面記出嚟，如果真係有呢啲微塵，佛就唔會咁樣叫佢嘅，因為從國際嚟講根本唔會叫有微塵。所以佛話呢啲微塵咧，全部只係咧我哋從世俗去睇，假設外境實有嘅時候先至有所多少。當你去翻明白到呢啲只係虛妄嘅時候，根本冇所謂微塵，更冇所謂多少。我覺得就等於之前所講嘅，菩薩唔會貪住福德，因為福德再多都唔係真實嘅東西，全部都係夢裏嘅假嘅東西嚟嘅。OK。上翻到先。呢度咧，反而我睇咗我重複睇咗好多次。有陣時因為咁講啦，我就不如睇金經重複睇咧，就有陣時有三千世界有甚多世尊，咁呢度咧有陣時就唔可以話多，呢度話多咧，留意一個字就多一個眾字。呢度多個字一個佛字。呢度就係啦，三雖為於係算微塵眾靈為多一個眾字，冇乜特別意思。我想問呢個問題。眾即多個意思嘛？眾我呢個就多即好多意思。但係你頭先呢用個佛字唔用個論語來嘅，有冇發覺到啊？係啊。所以係即係喺夢裏邊講係多，實際上咧呢啲根本都係夢裏邊先有多嘅。係，所以我用佛字。係啊，所以點解江文高士咁強調個佛就如來嘅分別啫？你睇前面嗰段，佢講明咧無來無去嘅，因為嗰時用如來，而家講微塵眾，呢個佛字嚟。你做乜事啊？個心跳得好快。係咯。假㗎。呢個眾就係講佛啊，師傅。唔係，呢個講眾即多嘅意思咯。我講真嘅眾即一堆人嘅聚集一場嘛，所以呢條就係咧三千大千世界第一概念先，到底係一嘅定係多嘅先？唔係啊，都大。咩啊？乜嘢？間唔中係啊，我量親血壓佢都係咁講。佢專科嚟㗎。你心臟科啊？佢以前個老細係心臟科㗎嘛。哦。係啊，我去大陸 check 都係話我心室早搏啊，跟住我自己成日。係啦，量血壓嗰時，佢成日都話我心有問題啊，吊到。哦，你做嘢早搏啊？嗯。哦。就係早搏個心咧，其實咧就呢個咩病咧？其實係你個人啊，跳得唔規律啊。做嘢太過緊張啊，同埋你唔開心啊，就會有早搏。係啊。係啊。有啲累積㗎嘛，有時。你見好多時啲人包括係抑鬱啦，即係點啊？即係你成日個心揦住，即係唔開嗰個咁嘅情景啊，就會有早搏啊。聽到你講嘢，突然間啵。係啊，早搏啊嘛，係啊，即係你個心要平靜啲，唔好咁即係咁 rush 啊，咁樣好啲嘅。咁同埋唔好諗咁多嘢，你個心有早搏㗎。同埋有時未必今時今日㗎，因為我哋。咁多年生活咧，可能就之前冇受過某啲大嘅刺激，咁啊已經咧影響咗佢裏邊個器官咧，已經係出現一啲異常咧，
咁嗰個問題佢裏邊一路累積咪越嚟越犀利咯。係啊，其實早搏就係佢咁樣起唔係，嘅。我之前有甲狀腺過高，跟住佢就 check 到我有心室早搏，跟住之後冇再甲狀腺過高啦，佢都仍然依家都係。因為唔係因為甲狀腺過高，唔係㗎，係你自己個心嗰個你刺激啊，刺激即係好刺激啊嗰個叫。最簡單抑鬱症，你抑鬱症咧，其實抑鬱症嘅人本身冇抑鬱嘅，但係咧佢抑鬱症症狀咧消除唔到嘅。係啊，係咩？係啊，係啊，唔係啊，佢話過咗半年再冇抑鬱都唔使冇事都唔算抑鬱係啊同抑鬱症係兩樣嘢嚟㗎。哦抑鬱係你當時咧情緒極度低落，喺短暫情緒低落咧，佢哋冇問題嘅。但係但係你環境轉變係會影響到你。但係個情緒嗰個長時間咧就變成抑鬱症，因為導致裏邊一個內分泌失調咧，就會形成某啲嘅身體嘅不協調嘅。呢個不協調現象咧係，就算你之後你冇咗呢種抑鬱嗰種情緒消化咗，你個抑鬱症仲存在嘅。所以你睇有啲某啲大明星啊乜嘢，佢有抑鬱症，但係平時佢出嚟個人咧好開心嘅。因為佢血素唔夠喎，最主要血清素唔其實夠。幾樣啦，總之佢裏邊一定係個腦嘅有啲嘅內分泌變咗失衡咗嘅。係啊，係啊。嗱，嗰啲你已經唔係用心情去調整㗎啦，但最初出係因為心情嘅問題，可能受啲某啲外在刺激。去下旅行冇問題啊。咁但係之後所以點解我哋話咧一啲嘅精神科嘅疾病咧，有啲係要透過輔導，有啲要透過食藥物，有啲有時長期靠食物嚟到維持佢一個唔好過於興奮或者過於安靜咧，嗰啲佢自己控制唔到咧，已經係裏邊嗰個已經亂咗。但係最初亂咧係純粹係一啲外界嘅刺激造成嘅。有陣時輕佻驕傲，有陣時周星馳。其實香港人好容易有呢個情緒嘅。我本身亦都係情緒成10幾年，因為我又翻工又讀書，我每日瞓2個鐘頭咧，維持咗差唔多接近20年。咁以至嬲尾咧，我個後遺症就係血壓高啦，情緒病啦，情緒病啦。但係我點樣走出嚟咧？我就係因為有一次咧，我係咁加藥加到嬲尾咧，係去到好嚴重啊！我食咗半個鐘頭唔使，累低瞓覺。咁我就知道，如果我再唔去諗方法咧，我死硬。咁於是乎我係祈請啦，同埋我喺佛前懺悔啦。後尾慢慢咧，又遇到好多善知識幫助我咯。咁我又繼續真係學佛啦，同埋係知道因果問題啦，仲有就係禪修。做運動，因為你做運動，你產生安多酚嘅時候咧，呢樣先係最重要。係啊，咁我而家都有食抗生素㗎，但係好多時咧就係好多嘢。醫生其實要我停㗎，係2年前，但係我同佢講唔停，我同佢拉腳，因為我每個人咧情緒一定會有起有跌嘅。你一唔 keep 住嘅時候，你一爆發咧，嗰下就最危險㗎啦。所以我而家有時候我係3日食一次，1個禮拜食一次，但係我係有 keep 住咯。咁好多時就要靠自己去幫自己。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師傅。唔係因為我會啊，唔好意思，我想反胃。唔關你事，我自己個身體問題。繼續講。係。講完未啊？講完啦，唔好意思。唔好。即係點解我都好驚，因為咧剩翻兩份啦，我都希望2堂講晒，唔好1堂講晒。OK。因為我哋嗱今堂下一堂咁樣，跟住到維摩經啊嘛，如果今堂講晒，下一堂我就變咗唔知上2堂㗎啦。所以我要傾下呢個問題。但係呢度先有問題嗱，首先我哋明白到咧，以3000大千世界呢個境係單一嘅定未好多合成嘅咧？好多合成，兩個都唔係，冇㗎，虛妄㗎嘛。3000大千世界都係虛妄啊？何來真實？夢中花。係啊。咁啊，佛陀就好多經過3000大千世界法條咩乜乜咁嗰啲都係假㗎。唔係呢個層面係。嗱，我都點解我今次解咁樣，我要用先一開始講咗。《楞嚴經》明確講咗大乘律嘅36操，之後一路都係用嗰個嚟套嚟部經㗎嘛。
咁去睇咧，變咗好多就發覺你係唔使解，就係講緊呢樣嘢，就根本冇嘢嘅，係咪？師傅有個問題，如果係新，因為好多其他經都係話係左邊係東南西北係十方世界，跟住係呢度嘅邊度係邊度啦？咁樣係咪所有嘅世界都係其實都係一個平面，唔係平面，都係可以連住嘅？可以連住，你有明我就。所以都係同一個。如果真係有嘅話，都係同一個空間係咪？你點解係咪同一個空間？嗱，呢度都係我理解比較特別啲啦。因為呢個係呢個虛擬世界，嗰個係另外一個系統嘅虛擬世界，仲係其實都係一個同一個虛擬世界。冇㗎嗱，首先你可以講，你話呢度係一個人，呢度係一個人，兩個人各有一個虛擬世界，你係咁嘅意思。但其實係咪呢度係呢個人咧？你講咗呢個實呢個就應該溝通得到。點解？因為我哋個心嘅覺性係冇障礙嘅。如果呢度有個人，呢個人唔可能覺知唔到呢人存在。好啦，咁問題就係咧，當你如果我話呢人覺呢個人，呢個人我知道呢個人存在嘅時候咧，如果呢個確實存在嘅話，呢個就唔叫明覺噶啦嘛，就係覺嚟噶啦嘛。咁但係從靈嘅角度咧，你唔會覺到人噶嘛，因為根本就冇人存在啊嘛。你只係有覺性，唔需要有嘢俾你覺得到噶嘛。你夾硬覺嘢俾明覺噶啦嘛，係咪？咁所以去到好似你就唔好話入呢度係呢人，同埋第二就咧，當呢個係呢個人嘅時候咧，呢個相對呢個時候，呢個咪我呢個叫我所啊，呢個我呢個我所見到嘅一個東西。咁呢佢兩之間係喺裏邊定外邊啊？一定佢嘅外邊噶啦嘛。但係如果講到新千大千世界，肯定係明覺嘅呈現啦，都唔係覺嘅。係啊，明覺㗎，係啊，係明覺。所以如果係明覺，其實都係有兩所關係。啊！你之前有冇解釋過1000一個？唔關嗰樣事，唔關嗰樣事。即係總之，你而家我哋所對境裏邊最大嘅單位就係三千大千世界。唔好講再出就更加多啲嘅，一個佛島三千大千世界。好啦，呢整個我能夠接觸到嘅，我將佢全部變成最微細嘅單位。嗱，咁呢度其實第一問題就係、是，到底呢個整體係一個整體定係一個無數東西嘅構成先？嗱，所以呢個好得意。如果呢個係一個我哋所謂嘅空中花講，咁冇所謂，一定係無數。睇你放到幾大或者放到幾細喎？三千大千世界咯。你放到好細咪一嚿？三千大千世界咯。三千大千有定義噶嘛？就係、是、一佛所化嘅地方啊嘛。1000乘1000乘1000啊嘛。我哋其中裏邊一個小世界嚟噶嘛。啊。咁所以你細嘅一定大過你世界噶啦嘛。一個銀河系咧。嗱，所以呢度其實頭先佢嘅問題就係頭先提出都幾得意就係咪我哋所知呢個整個一個三千大千世界咧，定係無數個咧？嗱，佢有幾種講法噶嘛。所以你理解成就去到須彌山嘅問題，須彌山係等於喜馬拉雅山定係等於係銀河系咧？嗱，如果我哋話須彌山就係喜馬拉雅山嘅話咧，三千大千就只係一個銀河系。如果你話須彌山係一個銀河系嘅話咧，我哋所見到嘅都係三千大千世界裏邊。超過西埋佛道嗰啲其他佛道，我哋完全接冇邊個接得到，見都見唔到。所以你話我呢個係我哋呢個銀河系咁嘅仙女座嗰個咧就我哋最近嘅銀河系咁樣，嗰個另一個佛道就唔係咁嘅啦咁樣嗱。但係如果係譬如佛係印度係成佛嘅，我哋係娑婆世界。仲有其他世界同一時間係成咗佛嘅，因為佢個佛土係好大，係三千大千世界好大，我哋呢個係一個小世界，係咪同一時間成佛？嗱，你已經落咗概念就係咧，有外在世界先有呢個世界嗰個世界，呢個叫西方極樂世界，呢個叫東方琉璃嘅世界。呢度係有定義嗎？有定義世界。如果係有定義，咁就係有關係咯。你個心量有幾大，個世界有幾大？所以嗱，呢度
三天顏色係一佛所化地方先，假設係呢顏色，呢、個就係一佛能夠化到佢最大嘅地方，三大世界，即係呢個整體啦。我所知嘅整個所對境，整個所對境或者三大世界。好啦，佢係印度講法，其實中國係唔知道。啊，其實呢啲嗱，我另外都提咗講，其實呢啲全部咧都係以前印度一種哲學觀念嚟嘅。咁其實所以去離開咗印度，其實大家未必用呢個概念嘅。好似我講嗱，唔單止呢個啦，包括須彌山觀念，呢個唔係佛説噶嘛，佛經有，不過佛係引述翻婆羅門教嗰種嘅宇宙觀落嚟噶嘛，係印度嘅傳説嚟噶嘛。乃至我哋講嘅就係我哋呢個南瞻部洲點解浮咗喺海嗰度啊？喺個四隻龜托住喺浮喺度啊嘛。呢個唔係佛説嗰啲印度嗰啲神話嚟噶嘛。所以呢個所謂三一大一世界嘅觀念都係印度神話嚟嘅，或者印度嗰啲神喺禪修裏邊所體會到嘅，或者佢所妄想嘅一個嘅宇宙觀。嗱，跟住佛陀將佢全部照單全收。不過呢個原理法重新演繹啊嘛，我好似講好多次噶啦嘛，因為避免咗拗啊嘛。你話個須彌山係上闊下窄嘅，佛陀冇啊！我個神通見唔到上闊下窄嘅東西，咁你咪拗咯。我大家又看唔到，得個眼字。咁我哋有神通見得到個須彌山點樣嘅咩？嗰啲一路傳落嚟咁講嘅啫嘛。咁但係我哋而家今時今日去得到啦，我啲太陽上到去月球，上到去金星，乃至出到太陽系外邊啦，望翻入河內點解個上闊下窄嘅一個咁嘅東西喺度啊？上闊下窄，可能係肉眼睇唔到啊，可能係肉眼睇唔到。但係嗰個唔係講，嗰個係講緊外在世界嚟噶嘛，係欲界天裏邊嘅四天王天，就係山腰，通常係山頂。咁山頂又上邊闊咧，因為有33個天喺度啊嘛，佢哋全部地居天嚟噶嘛。咁呢啲點解肉眼睇唔到咧？天梗係睇唔到啦，天人先至睇到啊！我加住半層我都睇唔到啦。咁你睇唔到嘅天人，你睇到啲地方啊嘛。天高我點睇到咧？你天就飛上去睇咯，有個攤上嚟㗎。因為我哋嗰咩嘢航行者去到銀外唔係銀河，係太陽外邊㗎啦嘛，飛咗超越冥王星㗎嘛。就好似係呢度都係有啲鬼狀嘅，我都係睇唔到啦，所以都係一樣。如果係要天人，可能係我面前我都睇唔到。所以你都係咁講嘅，所以既然睇唔到，你話實話就實話咋咯，係咪？費事拗啊，拗嚟做乜啦？係啊，所以點解呢啲全部係印度流傳落嚟嘅一啲嘅觀念？不過佛陀唔花時間同佢拗，但係印度講呢實有嘅，有自性嘅，佛陀有個原理法解釋翻佢嘅，係咁樣啫嘛。即係呢張台咁樣，你台全部都橢圓形嘅得唔得？得，其實有圓有四方形噶嘛。其實呢啲都我唔拗啦。總之你話橢圓台啦，不過咧呢張台本身係色法空、體法空，都係唔係有自性嘅存在嘅。咁如果我個心識冇四天王天，咁會唔會有四天王天現到出嚟？你去問下啲基督徒有冇？再問下啲伊斯蘭教徒有冇？你就算以前道教都冇四天王天，不過後來接受咗佛教觀念先有嘅啫。你再睇翻希臘神話有冇？其實都係有嘅，就係個名唔同啊，都係有啊，都係新。邊個分東南西北啊？佢全部喺嗰個咩啊？奧咩山嗰度嘛？奧林匹克山上邊啫嘛。咁有宙斯。我講希臘神話係啊，宙斯道教都係要成仙都係咁樣去到天上。中國道教都係咁。都係唔係明？係成有聖鬥士星。佢成咗羽化升仙。係啊，跟住都係去到第二個天嘅地方，我係名我唔知，但係其實都係講比呢個更高嘅嗰一級嘅地方。類似，因為其實仙咧喺印度喺中國都有嘅，嗰啲係未到天嘅。哦。咁所以你睇《封神榜》咧，
太上老君就先嚟噶嘛，咪拎咗咁咪抌啊孫悟空落去煉丹嗰個啊。佢唔係食忉利天嗎？唔係我講阿太上老君啊，嗰個你見到嗰個白胡鬚嗰個老人家，咁啊原來佛就領過嚟噶嘛，跟住玉皇大帝領過嚟噶嘛，咁另外南天門係啊，嗰度唔係忉利天喺度噶嘛，嗰度應該係忉利天。嗰度忉利天咯，咁叫做咩？嗰阿楊戬係咩啊？二郎神。有隻眼。三眼咯，三眼楊戬咯。嗱嗰啲全部呢啲因為中國以前已經有咗印度佛教傳入嚟之後，先有方係講呢樣嘢噶嘛。咁如果我哋深色有龍珠，係咪真係會有龍珠？你睇下九龍壁有龍珠。咩啊？九龍壁啊！中間嗰個龍珠啊！我覺得係真係可以變好多嘢嘅。有啲人覺得係譬如自己邊度有樣嘢，可能一路諗，真係諗出嘅嘢嚟。會㗎。即係身體個病都係諗出嚟。係啊。唔係你睇而家嗰啲好多科技都係諗出嚟啫嘛。都其實我哋而家睇翻就係咧，450年前嗰啲科幻小説所講嗰啲境界咧，就係而家現實嘅境界嚟㗎嘛。唔知咩80日環遊世界，嗰啲潛水艇嗰時都有㗎。而家嗰啲核潛艇有做到啊！以前講嗰啲咩好似機械人將來會控制啲世界咁樣，而家咪開始出咗 AI 機械人出嚟咯。都而家仲係發展階段啦。你睇下而家嗰啲機械狗嗰啲仲犀利過人嘅，只要有香港都用機械保安啦嘛。啊，咁而家只係初步啫喎，再慢慢發展會點啊？我覺得其實都幾好，我想買住個機械人可以做家事。有啲嗰，但係做唔到㗎。已經好多餐廳用緊炒菜機械人啦。但係啲人啊，咪少咗好多工作嘅單位。係啊。咁做咩咧？啲人第日？佢做 AI。因為人工仲平過機械人。唔係個個都有 AI 頭腦㗎嘛。嗱，其實唔使擔心呢樣嘢㗎。我想講就係嗱，當然俾我諗法啦。到時啲人就坐喺度得㗎啦。坐喺度。係啊。咁好啊？你嗱，即係當然聽我話咁講㗎啦。你睇下以前喺奴隸時代嗰陣時，嗰啲奴隸主使乜做嘢㗎？唔使做嘢，咁我坐喺度日日就喺度咁啊開 party 又成嘅啫嘛。你睇英國都係㗎，所以呢個好似開舞會㗎嘛。嗰啲奴隸主得閒嗰陣日晚晚開幫晚晚跳舞咯。啊，咁邊有邊個做啊？奴隸做啊嘛，你又做邊度嚟？非洲嚟㗎嘛。啊，咁變咗佢有人做嘢，不過佢做埋嗰份，你就享受成果啫嘛。咁將來就用機械代替呢啲奴隸啫嘛。即係如果你冇機械人，唔係師傅。如果係有咁樣嘅話，你自己先有片土地先至得。啊！如果咩都冇，邊個係可以？都得㗎。嗱，即係咁講先啦。嗱，即係將來我哋要衫唔使工人製衫嘅，機械人做衫。我哋織布機人織布，我哋要啲所有用品嘅全係機械人做出嚟嘅。咁嗰啲人做緊咩啊？唔使做嘢啊？所以都冇嘢做咯。失業咯。嗱，咁冇嘢做跟住點咧？咁咪變咗得閒咪又開舞會咯，即係好似以前咪咁樣咯。哦，即係享樂啦。咁好啦，我哋話唔係喎，咁佢哋冇做嘢，何來收入？咁嗰啲嘅人生產嘢之後，咁佢哋就會有嗰個啲嘢就分配俾大家噶啦嘛，咁咪大家分配俾大家用咯。咁咪仲開心過而家咁樣？咁講。所以我就唔使太悲觀咯。即係你等而家澳門啫嘛，咁你澳門而家佢個因為賭博稅夠強啊嘛，咪年派1萬蚊俾你咯，使你做嘅咩？師傅你太樂觀。係咯，哇！咁咪好開心啦，師傅。哇！但係唔使做嘢，就係機械人就坐喺度開 party 咧，日日傾偈唱歌乜乜。世界變到快咧，送外賣已經唔使人㗎啦。嗰個送外賣去到咧，喺部機度撳掣，嗰部機就直接上到去嘅。即係好似外國洗碗，你就淨係放洗碗機度撳掣洗碗。即係香港就唔同，香港就真係攞個盆喺度玩洗。即係咧，你有機械人啫，等於而家有部電腦一樣。搬去機嘅撳係。冇㗎啦，遲啲美團都唔使做㗎啦。遲啲用嗰啲無人機送貨㗎嘛，送餐啊。係啊。而家美團做緊無人機送餐咯，而家美團。而家收咗美團啊嘛，而家仲有嗰啲做埋衫嗰啲。應該 food panda 唔使做啦。依家嗰啲無人機做到有人坐上去嘅可以。咁犀利啊！係啊。係。冇嗰啲都冇人駕駛啫嘛。
大家覺得。你火箭已經係啦，火箭都唔係自己駕駛啦，全部都係電腦駕駛。啊，咁係啊，佢用火箭嘅原理嗬。係啊。國內而家已經開始有啲車好犀利無人駕駛。係啊，係有運作緊。所以嗱，當然佢慢慢要重新再一個叫做資源再分配嘅。你做到咪好似嗱，你睇下以前我哋嗰啲成日國家咩杜拜啊、文萊嗰啲，啲人唔使做嘅，真係唔使做嘅。係啦，師傅，嗰啲重點係人少啊。咪重點就佢有部機器不斷啲石油出嚟一賣咁就，即係總之有少量人啦，做少嘢嘅啫。所以就咧將啲石油咁入咗桶桶嗰個賣晒所有啲錢翻嚟咧，其他人就全部就一齊生活㗎啦，即係一齊分享嗰啲成果啊，國家分錢咯。係啊，你生一個仔佢又派幾多錢咁樣？啊，你澳門都係咁，所以就我哋年年派1萬蚊㗎嘛，即係嗰啲錢從來啦，到國稅翻嚟㗎嘛。咁問題你做到嗰個資源再分配，而嗰啲 AI 嘅人所嗰個生產力係足以養活呢班真人咧，咁啊冇問題嘅。如果你佢搶緊工作，大家又唔能夠養活你咧，咁就問題啦。同埋有時就咧有一種叫做咩資源不均啦，就係所有機械嘅生產嘅成果全部都由嗰個機械嘅主人接受晒嘅，咁其實咧就冇得分享係唔得嘅。咁所以點解以前都出現嗰種好多時啲社會唔同嘅問題啫嘛？個資源分配得唔平均咧就會亂噶嘛，分得平均咧就冇事噶啦。但會唔會諗到師傅嗰啲機械人或者第日會叻過我哋人腦得唔得啊？所以呢個另一個問題就係話咧，其實機械人已經叻過我哋噶啦。你睇下一個 DeepSeek，佢寫份論文3分鐘咋？咪就叻過我哋咯。我哋寫論文寫半年啦，都未寫得好佢啊。係咯，咁佢咪叻過我哋咯？係啊。佢唔可以開悟噶嘛？機械啲人唔可以開悟，唔可以直播。我以前睇過有套電影，好早期上半年前，不過好似唔知刪咗未啊？咪講一個套戲講正果咯，講個機械人。講個數理機械人啊嘛。不過我覺得好無稽咯。佢咪真係或者會有都未定㗎，第日。佢嗰時而家好似逐樣。機械人冇如來藏點正果啊？係咯。實現緊以前嗰啲科幻片好難變真實收啊！而家真係喺度做緊個出奇喎。冇佛性嘛，冇佛性啫，但係係耳鼻舌身意個眼根，唔係生物啊，除非佢做到生物咁樣咯。但係其實，如果係用嗰啲AI 嗰啲小學生手都唔使記咁多嘢啦，佢就係可以擺個 AI 喺個腦度，係好快嘅。晶片咯，咁係啊。以前講過啦，咪就頭先咪提過啲問題咯。你都唔使學，擺晶片喺腦，你全部變成直接啦。咁又佢都唔需要思考咯。佢都唔需要思考。譬如我依家都係用 DeepSeek 工作啦，都係佢係自己會諗嘅。係啊。同係比人可能係諗得更全。係啊，所以你要思考更深層次嘅問題。比方說嚟講，以前我哋咧計數要自己用手指用算。係咯，有練成數口訣，而家都唔使嘅。而家我諗小學而家唔知識唔識點計過。而家唔使嘅係啊。咁而家全部咧小學已經用計數機㗎啦。咁係啊。係咪比較唔識計數咧？佢要計啲更加高檔嘅數啊。係啊。其實都冇。有一個疑慮咧，就係佢植入咗晶片之後，會阻咗你去修行咧，你修唔到正。咪變咗機械人咯，佢都係。變咗機械人，俾佢 mind control 咗。係啊。你有調翻轉諗㗎嘛？咁我哋變咗可以日日都打坐都得㗎嘛？日日都背到經。係咯。係咯，其實都要用嘅啫嘛，即係你有咁老，隨身撳個掣就成日已經可以跟住讀得出嚟。好危險，好危險。唔出奇嘅，或者第日都係咁多嘅。啲人係嘅，或者都係咁嘅都。你哋有冇問題啊？唔好因為我哋，如果你話唔得，快啲講翻正題咁，我哋轉翻正題咯。講翻正題啦。係咪仲有時間可以講？仲有兩個 page。33、32啊嘛。係啊，所以我又唔想話一次過今日講到32啊嘛。講到31先。我點留翻啲下一堂講啊？師傅好唔好咧？係啦，好似師兄講，我哋講埋31，咁下一堂我哋講完之後讀，大家一齊讀經。到時睇啦，睇情況啦。總之我就唔好希望今堂講完，跟住下堂個 A 講完啦，下堂唔出現啦，到時可能講嘅啫，得我自己睇得讀。睇你先嗱，
須菩提若善男子善女，以3000大千世界雖為微塵。嗱，呢個就先開啲解釋就呢個真係一個整體外境嚟嘅。我哋最見到即能夠將最大個外境真係就係，嗱當然唔知嘅，咩只一個佛道計啫。將佢全部拆細佢，拆到最細單位，咁個數量咪最多啊！所以呢個數量多唔多？佢話甚多。如果我哋知道呢啲微塵唔係實嘅時候咧，佢就甚多。所以從佛角度嚟講咧，即係佢同細路睇嚟講咧，佢係相當多。但係從細路睇無量嘅微塵咧，嗰啲其實只係一個假象一個概念嘅啫，只係假名為微塵，因為根本冇微塵存在。呢整個生命受到一個所謂嘅佢嘅本身都係我哋嘅分別執着產生出嚟嘅嘛，裏邊嘅冇呢單位全部都係由在呢個生命再拆出嚟嘅嘛。咁咩都係咁樣睇啦。如果將你心嘅界解落去心嘅時候，境同心啊，我一個心現一個所謂境出嚟，我在呢個心裏所有境將佢拆咗無數嘅東西出嚟，好似好多獨有東西全部，其實都係我心識嘅現象嚟啫嘛，係嘛？只不過咩？即係你見到心羅萬有東西，都係萬法歸一，都係我哋心嘅作用。咁呢個時候咧，你無論在東西度，全部其實都係心嘅力量、心嘅作用。其實即係都去翻嗰個明覺嗰個概念嘅啫，其實。咁所以你可以話個別嚟講咧，好多嘢叫佢微塵眾，但其實呢全部都係生物假象，唔係真係嗰條東西。所以我咧只係假名嘅微塵眾嘅咯，即係都係無嘅兩東西嚟啫。OK 啊？一切外東西都係一個境嚟嘅啫，一個所對境，簡單一切所對嘅意思。嗰所對境裏面可以將佢分開到嘅嘢。嗱，其實我因為你睇翻，我覺得我雖然見得到，我所見到呢個前面一個好似回色嘅東西啊嘛，係因為我係分別啊嘛，因為我將唔同黃色就分做唔同東西啊嘛。呢隻黃色叫台，呢個黃叫燈，嗰個黃叫櫃，嗰個黃叫牆，嗰個叫窗簾布啊嘛。咁其實咁多嘢都係我嘅一個虛幻境嚟嘅啫。呢個可以講呢樣嘢啊嘛，都只係個虛幻境。不過虛幻境你可以拆咗好多模樣出嚟，拆咗呢個甲呢個丙呢個丁，好多眾生喺度，但其實全部都係我嘅心性假象嚟啫嘛。所以我叫心說，叫乜都得。咁所以呢啲咁多東西，全部只係一個因為能所分別嘅所對境，所以係假名為呢個就係咁嘅啫。我記得啦，世尊如來所說3000大千世界，則非世界，是名世界。何以故？若世界實有者，則是一合相；如若說一合相，則非一合相，是名一合相。呢個掉翻轉啦，呢整個世界到底係一個世界拆為微塵咧，無數微塵變成一個世界嘅咧。嗱，其實呢個裏面有個陷阱喺度嘅，無數微塵合成一個世界，即係咧微塵係真實單位，然之後合成呢個咧假名為世界，係嘛？一個世界變成無數微塵，就係一個世界係真實單位，裏邊拆開唔同嘅部分。其實兩者落咗喺咩啊？自性執裏邊啊，假設外嘅真實存在。咁當然啦，無數微塵合成一個世界，同一個世界拆無數微塵，佢係代表啲咩嘢咧？代表嚟我講一架車、一隻手錶、一個電話，佢本身唔係一個獨立存在個體，而係因為有無數零件經過後期加工變成一架車、一個電話，一個咩啊？手錶係嘛？所以有冇所謂手錶呢個東西啊？冇啊嘛！手錶根本唔存在，不過假名嚟做手錶啫嘛，係因無數零件砌成嘅。電話根本唔存在，假名做電話嗰種。
因為佢有功能多就俾個名稱，呢個組合叫佢做電話，叫佢做手錶，叫佢做車啫嘛。啊，呢個就由以微塵為單位構成呢個三千大千世界。咁掉出咁有冇情況係三千嘅將佢夾硬插做微塵嘅咧？有，我哋自己。咩話先？我哋自己啊！我哋自己啊！係啊，一個人呢個咪人嚟嘅咯，好明啦，就係個人嚟嘅啦嘛。咁我再測呢個眼、個鼻、呢個口、呢個頭髮、呢個手、呢個腳，呢個叫做左腳，呢個拇指、食指，係咪？呢啲話裏邊嘅呢個心、呢個肺、呢個胃、呢個腸，嗱，其實佢哋本身係咪獨立存在嘅？佢哋唔係獨立存在嘅，係相依存在，都係我哋一個人嘅部分嚟噶嘛。不過夾硬將拆開佢啫嘛。一將三千大千世界數為微塵，呢個時候咧就係話咧三千大千世界係一個整體，微塵咧係可以再拆出嚟嘅。就好似我將個人係一個整體，我哋將佢拆開有眼有口鼻咁樣，有手有腳咁樣。如果有微塵合埋假名為三千世界咧，佢就好似架車、個電話、個手錶咁樣，佢本身係因為無數零件砌埋，咁我哋定名為一個手錶、一個電話、一個車。嗱，而家前面嗰段講咧就三千數為微塵啊嘛，咁個微塵中就即非微塵成為微塵中啊嘛。前面講，而家就講咗啦，世界世尊如來所說三千世界則非世界是名世界，何以故？由世界寫即是一合相。嗱，呢一合相就話咧，唔係有一個三千世界啦，係無數個須彌山啊，無數咁多組成嘅。佢唔係嗱一個小世界，包括須彌山啦、四大部洲啦，咁樣種種東西，你咪人猿係種東西構成一個小世界。再三千個小世界，一千個小世界就變成一個中世界嘛，再一千個中世界變成一個大世界啊嘛。咁所以一個新嘅係咁樣咁多個小世界加埋成為一個新嘅世界。所以咧，如果真係呢個新嘅世界咧，佢係由一千個小世界所合成嘅，即是合相。好啦，如果係由咁多世界合成嘅一個新嘅世界，係假名真實啊，係假名嘅啫嘛。你不將佢哋咁樣做下，叫佢做新嘅世界，所以原來相非常相是名合相咯。啊，所以呢個啱啱調翻正嘛，前面就係咧將微塵分書微塵，即非有成微塵。從最細單位嚟講，微塵本身咧只係三千大千一部分。呢個咧調翻轉啦，三千世界咧係微塵所組合嘅，所以咧呢就原來說世非世界是名說一合相，即非有是名合相。啱啱兩個調翻轉啦。須菩提，一合相者，則是不可說，但凡夫人貪逐其成。既然呢個只係一個無數嘅小世界所合成嘅一個東西，假名為一三大世界，即係咧呢個根本唔係可以定義呢個東西嚟嘅。不過因為就個人話咧會執着喺呢部分。嗱，點解呢個佢唔係一個可以定嘅地方嚟嘅咧？因為如果佢由三千大千世界構成一個叫做一千個小世界，近係一個三千大世界話。如果裏邊我哋就咗兩個小世界，呢、這個就係咪做叫三千大世界？都係喎，係嘛？呢個假名嚟嘅啫。啊，所以你可以裏邊加減都冇問題。呢第一層次，你話咗呢兩部分先，即係佢話咧，我哋睇三千大世界可以從無數嘅小世界所構成。我哋寫微塵可以係咧，將一個整體將佢碎開。變成一個微塵。嗱，呢兩者有個問題就咧，有自性喺度。咁到底係三千大千世界上微塵定無數嘅小世界構成一個大千三千大世界咧？應該有個自性喺度。外在實有啊嘛，即係你執三千大世界一個真實存有東西，咁啊叫做一個有自性嘅三千大世界咯。跟住再將佢拆到微塵，呢前面嗰段啊嘛。你就冇一個新世界，不就無數有自性嘅小世界，將無數世界加埋就變做中世界，變成大世界。嗰就係變咗咧，大世界就冇自性嘅，但係裏邊個別嘅小世界有自性。前面咧就整個新世界就冇自性嘅，就有自性嘅，雖為呢啲微塵者個大世界裏為一小部分。
佢唔可以話有自性嘅，因為佢不能離開呢個大千世界外邊嘅。咁但係呢落咗兩根就話咧，係極大有自性，極微有自性，兩者冇自性咯。一兩者都不可得嘅。點解你話呢兩者都係其實夢中嘅執著嚟啫，都係假象嚟嘅。好唔好嘅？點解係唔可説？因為如果佢係由無數嘅東西構成嘅話，你就唔可以話呢個就係有東西。嗱，比方上嚟講咯，唔係我講得到嘅喎。例如我話一架車，咁呢個咪車嚟嘅咯，係嘛？好，面前俾你睇嘅叫車啦。咁但係咪唔同呢架車嘅形狀或者唔同啲車嘅組合，咁就唔能叫一架車咧？又唔得喎。所以呢個不説字呢方面嘢。因為佢有無數嘅其他東西構成嘅話，如果構成一個巴士，構成一個貨車，構成一個的士，構成一個人力車，都係車。邊個車車咧？不説字呢方面嘢，唔係講到出嚟。即係好似呢度咁一班人。哇！呢個例如咧就咁講嘅，例如我一班裏邊有30個同學。咁你可唔可以話就係一定係呢3個同學先係一班人咧？有兩個同學冇翻，叫唔一班人啊？等多兩個人嚟參班叫一班人。你就冇確實地咁樣先叫一班人，因為佢其實有無數個同學夾埋佢一個班咯。即係點解呢兩個分別先？前兩以大千世界為單位，所謂微塵，呢個就以無數嘅小世界為單位，構成一個大千世界。兩者都只係一啲虛妄嘅執著，因為冇所謂一個有自性嘅大千，亦都冇所謂咧就係一個有自性嘅微塵，我覺得。即係概括咁講咯。O 唔 OK 啊？係咪？仲有唔有圖啊？知唔知講咩？唔係實際有嘅咯，即係。唔係問緊你嘅，知道係嘛？三千大千世界其實係好多微塵，即係概括咧就係好多微塵組合而成。而大世界嚟講咧就係冇自性嘅。每一個獨立嘅少少嘅就係有自性嘅，即係我頭先收到嘅就係咁。再講一次，我哋所對嘅境用係到底，如果真係有所對嘅境存在嘅話，呢個境係一個整體，係一個無數嘅組合而成咧。如果整一個咧，即夠咧，我哋所對境一個係有自嘅東西，有自性嘅外在上嘅東西，叫做三千大千世界。咁但係裏邊咧，你佢有無數東西咧。佢咧就係咧，只係將呢個體世界碎到微塵咁多嘢，就裏面有收埋埋咗東西嚇。但咁樣咧，呢啲全部收埋咗嘅東西咧，其實都係假名嚟嘅，因為佢本身係一個整體生命嘅世界裏邊拆出嚟啫嘛。咁樣係點啊？咁樣講法係唔得唔能夠掌握得到，所以咧你就。因為佢中間有加有減嘅時候咧，變咗你就分唔到個差別喺度，所以佢就呢個只係假名為微塵啫，唔係真係微塵嚟嘅，因為佢只係夾硬將三個人咁樣分出嚟啫，佢只係三個人嘅部分。咁掉翻轉啦，如果從細嘅單位嚟睇，用一個小世界為單位嚟睇嘅深遠世界嘅話，三千世界只係咧小千世界1000乘1乘咁多嘅。小世界構成嘅啫，根本冇一個所謂三千大世界喺度，裏邊每個都係獨立嘅呢啲小世界啊。咁如果呢個時候咧，你又唔可以夾硬話呢個整個就係我所謂嘅一個單一境嚟嘅，即係點講啊？呢個最大嘅單位咪三大世界，同微塵最細嘅單位嚟嘅。兩個睇，從最細望上去，從最大望落嚟，都唔能夠揾到一個有自性嘅東西稱為微塵或者稱為等多嘅世界。所以兩者都係不可得嘅。嗱，當然
然呢個係金剛經嗰個就你話，如果我哋去翻三世六宗，去翻明國嗰度嚟講咧，因為呢啲全部都係心識假象，何來係由世界，何來由世界作為圍牆，何來由小世界構成世界咧？根本唔係外在手東西啊嘛，冇所謂嘅整體嘅世界，冇所謂拆開嘅圍牆。不過咧，如果你唔能夠了解呢個明國嘅道理咧，一般人咧就執住心嘅人咧就心世界，就執去寫啦。所以話一合上則是不可說，因為佢係由其實佢本身唔係一個整體，唔係一個獨立東西，係由無所咧構成一個整體講咧，你就唔可以話咧佢真實係咩嘢。但係一般人有個知識執咧，就執着咗，呢個咪叫心世界咯，呢個咪叫咩咧咁樣。即係好似頭先提到嗰個咧，佢話我哋當亞洲咁樣啦，到底係由亞洲拆開有中國、有韓國、有日本啊、有菲律賓啊、有越南啊、有泰國咁樣，因為係咁多個地方加埋邊度叫亞洲咧？邊個先啱？乜嘢？亞洲係加埋係咯，兩個都冇啱嘅味。兩個嘅話都有問題㗎嘛，係嘛？即係話亞洲係由呢啲咁多個國家所組成嘅，但係呢個國家不斷嘅變化之中，今日呢度政變，嗰度係一個變兩個國家，咁你點樣去界定佢咧？你如果係呢啲咁嘅國家，其實就係亞洲一部分嘅話，其實可以有各自獨立嘅喎。所以兩邊睇咧都唔揾得個咧，嗰個就係真實嘅代表。其實都係從翻元氣裏邊嗰個其他兩個一個嘅假象嚟嘅。OK。即係我哋夾硬俾個名佢。兩邊都夾硬俾個名，無論微塵，無論真係實都係個假象嘅。你中國人佢又無數東西組成，又唔理解法，又唔理想，呢個有一單一陣咧夾硬我哋細嗰啲都唔係理想解法。所以嗱，當然呢度我哋如果唔用念經解咧，就比較會困擾啲人。我哋去揾念經睇就知道，兩個都係空中花，空中花何來整體應該係拆開咧？你見到除有分咧，嗰度一朵花係三朵花，佢嗰又唔係真實花嚟嘅，話一朵話三朵都係假名。咁即係好似之前成日都話嗰朵花又有影，一瓣可以演出一佛，跟住一佛上面又點樣出咗幾多個世界咁樣。嗰個又另一個啦，嗰個係發現嘅20重世界嗰種講法嚟嘅。即係好似呢棵樹咁樣，佢呢棵樹裏邊有好多樹葉，你話佢好多樹葉又得，話佢係一棵樹又得。但係嗱呢個咧就由樹拆做樹葉，因為整體嚟噶嘛，即係等等我哋咁樣，我哋人係整體嚟噶嘛，我拆開頭髮、拆開眼睛、拆開鼻嗰啲嗱。係，其實佢咩都唔係，只不過係啲顏料啫。咁你或者好似個鋼細胞咁，佢係可以提供翻唔同嘅器官啊，甚至乎佢有埋你嗰 DNA 喺入邊，有埋你可以即係組成一個整體，組成一個人出嚟咁。但係佢其實講到尾，佢都係個細胞。佢又唔同。一個就係有現在同佢有嚟啊嘛，你一個幹細胞佢係可以將佢有嗰個資訊將佢變成一個人啫嘛，但係當時係一個細胞嚟㗎啊。所以其實我都會想問，即係例如嗰個人多生或者幾多要做幾多次人生啊嗰啲，會唔會其實你好似一個人咁，因為佢有幾多個細胞已經即係不停咁生死啊，喺嗰度已經一日已經發生咗好多事。理論上就唔，即係細胞理論上佢唔係獨立東西嚟㗎嘛，佢唔識思考㗎嘛。嗱當然呢個，因為有啲人曾經話，例如佢
移植過有啲人嘅骨髓，咁亦都導致嗰個人變咗另一個性格，同嗰個本身個捐贈者變到好似嗰個捐贈者咁樣，即係有啲咁嘅事例㗎嘛。係嗰啲個別例子咧，應該就唔多嘅，因為嗰啲講到有啲神怪到好似成對方個靈魂入咗個神經入面㗎啦嘛。我真係有屋企人係器官移植者嚟嘅，個 patient 嚟嘅。佢以前咧就唔出聲嘅，但係佢做完嗰個咁大嘅手術之後咧，佢個性咧完全係變咗第二個人。有時候我直情咧覺得哇，你唔好再講，我頂唔順，即係去到咁樣係好大分別嘅，真係。咁其實後尾我分析，可能真係屬於。可能係嗰個移植咗嘅器官，嗰個原本嘅主人嘅個性啊，有記憶嘅每個器官都係。依家啲人講到每個器官都有記憶。你嗰個講到兩肢嗰個觀念喎。嗰個信息長咯，真係講。因為講唔係淨係個頭有記憶，個心臟都有記憶。其實都攞翻你細胞入邊 DNA 嗰個記憶。開始。下次生日時，啱啱過嚟生日啫。所以唔係啱過30咯，所以30係兩段啫嘛。一段就係由以3天人為整體，將佢拆做微塵。第一個我將人插在眼耳口鼻。另外一隻咧由微塵構成一個一合上嘅世界啊嘛，就等於我哋將咩底盤啦、引擎啊、車轆啊之類車門啊咁構成架車啊嘛。所以呢個係兩個角度嚟睇。咁啱就係講緊三個重點嚟講，所以佢係一合理上就格先學嘅啊。咁跟住啱啱後來下堂講埋32，咁今日講好，應以此功德莊嚴佛淨土，上報4重恩，下濟3途苦。若有見聞者，悉發菩提心，盡此一報身，從生極樂佛。